Hello， 我係師傅仔，今日想同大家講下 Stretchy legs， 即係一隻有彈性嘅腳啦。好，我哋而家喺 Blender 啦，咁我呢一隻腳咧，其實係之前一個 video set up 嘅一隻 IK 腳嚟嘅。咁點解要 set 呢個 Stretchy legs 咧？即係有彈性嘅腳咧？好多時候我哋 animate 嘅時候咧，我哋會有 squash and stretch 啦。亦都會有 exaggeration 嘅，咁呢隻 Stretchy legs 咧就可以好幫到手啦。另外，你如果問 animator 最難 animate 係啲咩嘢咧？所有 animator 都會答你係 walk cycles， 行路嗰陣時行每一步路都好難 animate 嘅。Stretchy legs 有陣時做 walk cycle 嘅時候咧係會救到你一命嘅，所以咧我哋就開始 set up 呢個 Stretchy legs 啦。如果想睇翻呢一隻 IK leg 點樣 set up 嘅話咧，就可以去翻有條 link 啦。咁呢個 video 比較短嘅，因為喺 Blender 裏邊做 Stretchy legs 咧係好容易嘅。咁我記得我喺 Maya 做咧，就要揾個 measure， 知道佢最 top of 嗰個 IK chain 同埋嗰個 control 個 distance， 跟住 normalize 佢。如果呢一個 distance 係大過1嘅時候咧，你就要 scale 呢一節骨啦，同埋呢一節骨。但係喺 Blender 咧，其實撳一個掣就搞掂啦。撳邊個掣咧？咁我就揾翻呢一隻腳。呢一隻腳係 apply 咗一個 IK chain 落去嘅呢一隻腳。我哋去揀節骨啦，然之後揀呢個幫呢個 tab 啦，跟住我哋去 inverse kinematics。佢呢度咧就有個 stretchy legs IK stretch。我哋可以 set 一個細細地嘅 amount 俾佢0.001。咁如果我哋去翻我哋嘅 control 嗰度咧，嗱佢就會自動 stretch according to 你嗰個 control 拉幾長，佢就 stretch 幾長。咁我哋可以 apply 埋落呢一節骨度啦，少少夠噶啦。如果你 set 得多嘅話咧，佢反而佢唔識 bend 翻轉頭。我做嘅 example 先啊。如果我 set 做1嘅話，兩隻都係1啦。你攞個 control 去 drag 嘅時候咧，佢成隻都會縮細。就算佢真係要有 bending 嘅時候，佢都會縮細。但係如果我哋 set 少少俾佢，好，我哋揀翻個 control， 再 drag 佢啦。嗱呢度佢就正常啦，要 bending 嘅時候，但係個 control 一掹長嘅時候咧，佢兩邊都會掹嘅。咁但係有個問題啦，就係佢。因為呢一節骨咧係 inherit 咗上邊呢節骨嗰個 scaling， 所以我哋呢一節骨咧，我哋會 off 咗佢嘅 inherit scale 咧，去 none 嘅。keep 翻佢隻腳咁嘅大細啦，但係隻腳由個 hip 到 knee 到 ankle 咧會拉長。另外一個問題啦，就係佢唔係淨係拉長佢個z-axis， 佢係成隻咁樣放大咗。咁可以點樣 fix 佢咧？呢個我哋將呢一個 control zero out 嘅先。如果咁樣嘅話咧，佢由大髀去到嗰個腳眼咧都會放大嘅。咁我哋唔想要啲嘢啦，我哋就會 set up 第二節骨俾佢去 follow。情況就好似我哋做 IK、FK switch 咁。如果大家想知道嗰個 concept 係點咧，你可以去翻呢一條 link 嘅。咁我哋去 hip knee 1、2、3、4呢4節骨啦 ，Shift D duplicate 一次先 ，Right mouse click， 咁我哋就有 duplicate 咗喺同一個位置啦。而家我哋 name 佢啦 ，name 佢呢個做 bind 啦。如果我哋有兩節骨嘅時候咧，我哋如果做 binding， 即係 parent 翻落去嗰個 mesh 嗰度做翻個 bind skin 咧，我哋就會用呢一組骨新 duplicate 呢一組骨嚟到做 bind skin。但係我哋 control 隻腳咧，我哋會用翻舊嗰 set 骨，用翻呢個 IK chain 呢一 set 骨嚟到做翻佢個 control。但係咧，我哋呢一節骨咧，新嘅呢節骨咧，有啲 constraint 喺裏邊嘅，我哋可以 delete 咗啲 constraint 佢先。呢啲 delete 晒佢先。OK， 我哋 delete 晒啦。我哋將頭一節骨 hip bind switch on 埋呢啲啦。hip bind 我哋加一個 constraint 落去，就係 copy rotation。copy 咩咧 ？copy 翻個 hip，copy 翻個 hip。OK， 咁 world space OK 噶啦。
之後所有嘅 bind 嘅骨咧，全部都交翻一個 copy rotation。copy 邊個咧？就係佢嘅 corresponding 嘅骨啦。呢一個係 knee，bind knee。OK， 下一節啦 ，ankle， 我哋 follow copy 呢個 ankle。OK， 最尾啦 ball rotation，copy ball。好啦，我哋 copy 晒啦。而家其實我哋睇翻啦，而家嗰節 IK 骨去邊度嘅時候咧，新嘅 bind 嘅骨咧，嗰個叫新嘅 bones， 我哋啱啱 duplicate 咗出嚟嘅 bones 就會 follow 個 rotation 嘅。但係我哋想上邊呢兩節骨咧 follow 埋佢嗰個 scaling， 但係淨係 scale 個其中一個 axis 嘅啫。咁我哋就會去呢度啦。我哋揀翻呢一節骨啦，呢一個 bind hip 嘅 bind joint。而家本身有一個 rotation 嘅 copy 咗，我哋 copy 多一次係個 scaling。OK，copy 邊一個 scaling 咧？就係 IK 嗰個 hip。OK， 睇翻啦 ，follow 翻邊一隻噶啦。嗱，而家放大晒嘅，我哋有個 wire mode 睇下先。我哋去 bind joint， 去翻個 pose mode 啦 ，scaling。呢度我諗我哋淨係 scale 個 Y 就得噶啦。咁 X 佢因為個 local rotational axis 咧，佢係 X 同埋 Z 咧。我哋呢兩個咧，我哋就唔使 scale 佢。咁即係話，如果我出翻去揾翻呢個 control zero out 佢先，咁樣咧我就去翻 pose mode 先。我哋將 original 嚟個 IK chain 咧擺過去第二個 layer。OK， 我嚟揾翻第一個 layer 先。呢一節啦 ，hip、knee、ankle 同埋 ball 呢四節骨 IK 嘅骨咧，我哋 M click 去第二個 layer 度。OK， 咁我哋唔使理第二個 layer 噶啦。如果我哋而家去翻呢一個 object 啦，我哋 move 佢嘅時候咧 ，move Z 啦，佢呢一節骨咧，而家就淨係行呢個 scaling 嘅佢自己嗰個 axis，which is 係 Y 啦。咁你睇翻下邊嗰節咧，其實都唔係好 follow 嘅，因為呢一節都大咗少少嘛。所以我哋咧喺呢一節骨度去 pose mode 啦，呢一節骨去 constraint， 我哋都加翻個 scaling 落去。scale 啲咩咧 ？follow copy 啲咩咧？就係 amateur 嘅 knee X 唔使啦 ，Z 唔使啦。咁呢一個咧都唔使 inherit 佢個scaling 啦。Okay？ 咁我哋咧，其實我哋做完嗰個 stretchy legs 啦，呢度已經 set up 一個stretchy legs 咧，其實好簡單，但係喺 anime 嘅時候咧，分分鐘就係呢樣嘢救到 animator 一命嘅。咁今日就講咗咁多先，下次見。